其實進入清一清個痰先。清談啊嘛，清談節目咯。點解有冇咩近況 share 啊？我哋要開頭啊！我哋近況就係病咯。你要開頭啊！係咩？大家好，歡迎大家嚟到我哋呢個會議啊！你要講呢個名啊！耐到唔記得咗，我係我哋係好極有限公司，我係咪咪，我係芭比，我係碗紅啊！係好，各位社員翻到嚟我哋公司啦。好，未充滿住俾五星細菌啊 sorry ！sorry 啊，唔好意思，已經唔記得咗啦，大家又太耐冇錄音，未俾五星評級嘅，快啲去 Spotify 同埋 Apple Podcast 俾翻我哋。記得 follow 埋 follow 我哋嘅 IG 同埋 like 晒我哋啲 post，記得仲同埋要 share 俾啲 friend 睇。我哋嘅 podcast 係逢星期一上，係啦，大家有乳癌啊！好棘啊！不如我講咗先啦。喂，其實我覺得咁樣我講咗先啦，好大壓力啊！係咩我覺得加咗呢句之後，哦係咩？有啲咁，我應該點講好啲啊？我都唔知啊，我因為要直接入啊！我記得係啊，咁樣唔好可粗能唔魯咩？係嘅，可能 smooth 啲啊！啊，最近我係啊咁係啦係啦就即係啦，好似要交功課咁樣啦。首先我要 present 我今日係啊業績 First of all 我咧係8萬圓桌嘅首位，大家去1881就會見到我。咩嚟㗎？佢哋會將自己啲相登喺1881嗰啲 board 嗰度噶嘛。哦，係咩？係啊係啊，跟住咧我見到有個 friend 咧行過去就會打卡咯，跟住就會影自己同自己個 team，即係同埋佢哋老細嗰啲樣，跟住就 po 上 IG 咯。跟住佢哋啲同事咧就會留言啦，就話好叻啊！希望下一個就係你。等我諗下有咩近況講先。喂，你哋講下你最近點啊？參加炸雞比賽咯，我講下。炸雞比賽咪上次啊你延續翻上次。冇講啊！我上次有講咩？有講到去參加啊，哦，係啦係啦冇講到個結局我出嚟啊。記得咗，結局因為點啊10年前錄嘅呢個錄音，結局就係咁，我哋去到啦，我以為係一啲好鉗嘅一個比賽，即係去到然後咁就開始叫你食，然之後就完咗成件事。但係其實佢好似都幾有儀式感喎。咁佢一去到咧就叫我哋坐低等一陣先啦，然之後仲有一啲比賽嘅規則俾我哋睇嘅，好嗯，認真。跟住入邊有某一啲圖片咧，就係話俾你聽，究竟食到咩程度先至為之合格，跟住咩程度有幾幅圖俾你，然之後就話係唔合格咁樣嘅。咁然後咧同一時間咧，咁佢哋就喺度準備嗰個炸雞同埋啲飯啦，同埋喺度介紹嗰啲醬啦，因為佢好似有6至7隻嗰啲醬料。跟住咧好搞笑，主持人咧就會同我哋講就話以前嗰啲某一啲客咧，其實係用某一個方法，咁你就可以好順利咁樣去食啦。咁就叫我哋自己參考下用唔用嗰個方法啦。咁然後啦，主持人就會攞嗰盤炸雞出嚟，我要更正翻嗰個炸雞好似係3點幾 kg 嘅啫，即係冇6 kg 咁大份嘅。咁然後啦嚟到啦，跟住就我哋係要自己撳嗰個掣嘅先至算係開始啦。跟住其實咧，嗰間鋪頭係冇乜人㗎，唔知點解，所以先至搞到呢個比賽。你有 send 到相俾我哋睇，我諗佢個份量同 K Do C 嘅家庭裝炸雞咧2桶多少少咗應該啦，係差唔多，係啊。 2桶都多啊，兩桶不過4個人，少少即係每4個人食人食半桶。係咯但係因為係15分鐘之內完成喎，咁所以喺時間上面咧就覺得係有難度嘅，即係份量嗰啲咧佢哋一啲都唔擔心啦。跟住佢哋就喺度狂食啦，佢一開頭仲要喺度諗晒啲策略啦，就話：首先你哋要滗晒啲雞出嚟先，跟住狂懟飯，懟完飯之後先至懟嗰啲雞。跟住咧個哥哥就喺度，之前因為咪講咗一啲錦囊嘅，就話一邊灌水咧，咁你就可以將嗰啲食物順落去個喉嚨，咁就可以快啲吞咗好多嘢。咁跟住啦，去到比賽中段啦，其實大概7-8分鐘度，佢哋已經食咗差唔多80%啦，剩翻去慢慢歸途賽跑。係啊，跟住佢就開始品嚐啲雞啦，因為喺度試嗰啲醬啦，跟住我哋咧喺側邊啲旁邊學咧就喺度勁緊張，喂，快啲啊！你哋唔可以做嗰隻驕傲嘅兔仔噶，跟住就喺度講啦，就話你食到嗰啲咩粒粒飯嗰啲碎仲剩嘅話，就會俾人哋取消淘汰資格啦，就送官究治。跟住有一個參賽者就好醒啦，即係其中一個 friend 就倒啲水落去，然之後咧就將嗰啲飯咧當湯飲啊。係啦，咁樣就灌晒落去就勁乾淨。哦，有啲 smart 喎都。係啦，
即跟住佢哋係全場得你哋參與嘅。係啊，我覺得我哋參與。跟住因為個比賽去到4月啦，咁所以問佢哋你哋仲會唔會嚟啊？佢哋話肚餓嗰陣時都會再嚟。但係我覺得最好笑嗰樣嘢咧，係佢哋食完嗰個餐之後，你同我講話，佢哋再去係佢哋再去 food food court 食嘢，嘢咯。黐線！少啲係啊，因為佢哋唔係話太飽嘅，可能7-8成咯，食完之後。冇嘢啊。但係其實你咁樣拍落去咧，你個胃應該都好脹下先啱嘅喎。但係講真，如果你平時食飯嘅時候，可能我哋真係食嘅時間真係得3個字嘅啫。係啊，我即係其實好多人食等我哋食嘢都係啊好係啊快嘅。係啊，我覺得15分鐘。咁佢呢4名男士嘅體格係如何㗎？係咪都係不嬲都好食得嘢，好大隻㗎？有2個係比較大少少嘅個體型，另外2個咧就係瘦削少少嘅體型，但係都好食得喎。係係啦啦，你就狂隊咯，好仲可以勁啊！都之後去食。如果有我哋嘅小社畜有興趣嘅話，你都大約話俾佢哋知個地址係邊一個方向咧。因為佢哋有好多分店噶，所以每個分店佢都可以有呢一個比賽。但我哋去到4月冇落廣告噶，我哋係啊可以分享下嘅。如果大家有興趣，我覺得可以喎。哦即係我好少見香港有呢啲比賽噶嘛，其實亦都都有冇從啲有嘅知道點樣得到呢啲 information 啊，係，因為我之前咧就想做下 research 啦，想睇下個雞嗰啲圖咧究竟有幾多嘅。但係其實咧，你喺網上面揾係冇乜呢啲圖同埋冇乜資料咯。係啊，即係我唔知佢哋係唔夠錢做宣傳，定係冇揾啲 foodie 啦。咁就係冇乜知道究竟個實體係幾大，所以去之前咧都有啲擔心食唔晒，要俾嗰4嚿水。O K 喎，佢唔係好熱辣辣啦，但係佢係都係熱嘅，即係唔係係啊？佢係當屋啊，佢去到4月1號嘅，好似係實際資料可能要再上網揾下。係啊，你哋自己揾下。係啊，大家可以挑戰下。食到你嘅社畜，快啲去試下。係啦，係啊肚餓嘅話就經過，餐想食俾錢食嘢都幾爽噶，食係咯唔晒都走嗰 OK 陣嘅，都唔貴嘅。係咯，400都零係同都係 friend gathering 咯，你當嗯，係，但係3個字食晒就覺得唔抵咯。如果到時要俾錢嘅話，佢有冇個排行榜話幾多個人食得晒，或者挑戰成功可以貼幅上呢個牆嗰啲㗎？咁係咯又冇？我覺得咁樣好似係啊，有啲感所以就係佢哋覺 marketing 做得唔唔好咯可以揾我哋做，我哋哋都係做設計。係啊，我哋都可以做 marketing 噶。因為就算嗰啲食辣嘢嗰啲咧，幾多分鐘食完一兜勁級地獄辣，佢成功挑戰者一定會貼晒牆噶嘛，嗰啲影相。哦，係啊，同埋會整寫埋幾多分鐘咁係樣。啦都要影嗰幅相。跟住係個哥哥同我哋講話有2男1女，佢哋去食啦。咁然之後佢哋係6分鐘就已經可以食晒所有。哇好勁啊！點解唔攞出嚟啊？係咯，咪咯，我攞出嚟嚇鬼咯！要影好啊低佢喎，真心。眉頭緊皺啊，做咩食唔到咁多嘢啊嘛？因為我就快去旅行啦嘛。係跟住我啲 friend 同行嘅人就話：我哋要勁食嘢，勁食嘢噶。跟住話嚇我唔中意食嘢我唔噶喎。佢係副嘟嚟嘅，我食嘢淨係為咗生存嘅啫。呢個係真心嘅。咁你可以安排其他行程俾自己先，你食嘢啊，好我隔離睇咁樣。啱啊！即係嗰啲未來咧，咪話吞粒膠囊就可以飽嘅，我就一定會係勁掃呢啲膠囊，可以慳翻好多時間，唔使煮嘢，唔使食哇，好嘢。冇樂趣成件事。Oh my god！咩事啊？呢個人跟住我諗起係辛苦啊！我啲 friend 仲話：你最近有冇食翻多少少嘢去準備啊？跟住我準備琴晚食嘢，係啊，即係準備翻個胃啊！嗯我琴晚啊都特登食翻個宵夜，但係我今日已經冇食任何肉空位食晏晝添咯。我啱啱第一餐嚟嘅啫，咁誇張，係啊，啱哇！你真係啱唔使食嘢，啱啱呢4件雞就係我第一餐。哇！我呢排病咗，反而係想食嘢都食唔落喎，即係冇乜食慾嗰隻感覺咯。我都係啊，係即係想呢排瞓覺咯，係咁。你哋兩個係咩事啊？你冇傳染我感啊冒咯，係咪流感嗰啲嚟㗎？係啊流感我唔啊係啊。你唔係你豬流係咩感嗰啲啊我冇乜係咪咩點發燒嗰啲，咩豬流感啊？唔係豬流感唔係豬先有唔係最近有個咩乜流感啊？嗰係支原體啊我嘛唔。知啊。我唔知啊，但係我 check 嗰個快測咧，佢又顯示我冇中嗰啲咩甲型啊。但係你血係發燒嘅，係啊，我有發燒嘅，係啦。
我冇啊，就係唔舒服啦，同埋係咁咳啦，同埋流鼻水。但好多人都係咳咯，我就冇流鼻水，但我有咳咁樣嘅。我係食下飯，然之後大師就話：喂，你流鼻水你都唔知啊？跟住我話嚇我啊我係你咩跟住有糖鼻涕。即係你滴鼻涕直接入埋你個口咯。哇！咁你本身都係噶啦，你個口鼻耳係相通噶嘛？你成個上呼吸道就喺上面咯。你冇試過咩？細個嗰陣時你同你條腸都相通㗎。你細個一定有試過。你可以唔使食嘢，你可以試下又塞翻上嚟。食屎屙飯。唔係你細個試過冇紙巾，跟住你就咁樣吞翻落去噶嘛？你啲鼻涕，我會意外地唔小心吞翻去。其實我都想掠一嘅，嗰陣時就咁樣好順滑咁樣吞翻落好去。絲滑咯，好絲滑。我而家有個故事係關於呢個㗎。我哋又好順咁入咗我哋今日嘅 topic。係啦，我哋今日嘅 topic 就係咩啊？你講咩啊？咩啊？我咩啊唔？知叫咩好啊。身心靈嘅病痛啦，健康方面嘅問題。有咩奇難雜症？咁不如我就講緊呢個故事先。話說呢件事應該都係冇耐之前，應該係半年前定幾個月。我咧係好容易咧食下嘢就啃親嗰啲人嚟嘅。我係就算口水都會自己逐親個停啦。應該咧就係食緊麵，晏晝一路睇住劇一路食麵，好正常咁樣啦。我就係咬緊一粒魚蛋，然後咬緊下我突然之間就魚蛋係長洲大魚蛋啦，定係陳皮小魚蛋？我諗定係魚片咁啊嘛？你一定要 specific 咁樣講，等我哋恥笑你一番啊！我諗係平庸街市魚蛋咯，即係中大咯，好似啡粉嗰啲啦。係啦。咁食下呢個就逐親啦，跟住嗰下逐親，突然之間有咳，一咳咧嗰嚿碎片咧，我知點啦，噴射出嚟，就去咗個鼻腔嗰度。哦，成日都會試噶，係成日都入錯咗咯，成日入係啊錯窿噶嘛。我冇入錯窿過。最常係飯粒咯，飯粒會一咳嗰陣時咧，食下飯一咳咧，佢就錯咗入去鼻嗰度。我真係第一次喎，咁多年你嚟。 40幾歲人第一次戳到鼻哥窿嗰度，係啊你第一次破個鼻哥窿柱啊！我嗰下幾擔憂啊！即係因為嗰個碎片喺度嘅時候咧，因為嗰粒魚蛋碎係偏大粒噶，咁佢一定大過粒米啦，起碼。咁佢上到去嗰個鼻腔嘅位置度咧，我就本能意識覺得啊，佢已經去咗個鼻度啦，我要擤翻佢出嚟啊！但我擤極都擤唔到佢出嚟，我擤咗好耐都擤唔到佢出嚟。咁佢就 keep 住喺嗰個位，咁我就好擔心佢會唔會喺入邊發炎啊？跟住發毛，跟住變咗條魚。咁你咪人肉毀滅之咗條人嗰個，你係嗰個湖啊，肉湖。我冇睇啊！屌你！最尾應該係耽誤咗成15分鐘都有，我唔知我以為點算。 15日添，屌你15分鐘啫嘛。但係你好唔舒服，你 feel 到我明啊佢係 block 住咗我嗰個透氣咁你添啊你向出面唔得，你有冇去翻裏面啊？係啦，我當下我冇諗起，跟住我最尾突然之間就我要試下滲唔滲翻都入去啦，用咗好大嘅力量先吸翻佢入去，然後我就會經歷啱啱你嗰個話吞鼻涕入食道嗰個感覺，哇，好核突啊！真係好核突，屌！我都要吸咗好耐，因為嗰個卡嗰個位真係卡得好實咯。哦，你要接受自己嘅體液啊！其實佢都係同你成為一體噶啦，只不過係佢你接受你嘅體液，你唔飲翻你自己啲 V，我以為你講其他嘢。原來我先見到好多。你唔飲翻你啲蜂蜜，咁你已經係個鼻哥窿啫嘛，即係你都係嗰個範疇嘅嘢，我覺得冇乜所謂。即係你。但我唔會食鼻屎咯。係啊，我正想講呢啲球腩。哎呀，笑撚死我啦！跟住你吞咗之後，有冇想掠翻出嚟啊？去驗證嗰嚿嘢幾大？即係因為一嘢吸咗落去就落咗去啦。我要用一個極大嘅衝力，佢先可以離開我個鼻腔嘅啫。我即係佢直接就貫穿埋落去個口。係啊，我嗰下有啲想嘔添啊！咦，我而家講翻想嘔。但係我通常都係唔理佢，佢就會自然咁樣。我諗唔會，去某一個地方因為我嗰粒係 block 住咗我唞氣啊。咁誇張？即係我其中一邊唞氣係好辛苦咯，嗰陣時，所以我好擔憂㗎。你有冇諗過入急症，然之後醫生幫你鉗翻出嚟？
我以為佢要劏開我個鼻啊，我就諗下我係咪要入醫院啊？係咪要開刀啊？咁樣我估唔到你係第一次試呢啲咁嘅嘢，但係平時係唔會講嘅，我覺得呢啲嘢。我諗我太無知啫，或者我食嘢經驗應該比你少，所以我仲比你少。啊，咁你講個你講上呼吸道，咁我又講下咯。平時咧，如果你哋有耳屎，你哋會點樣清理啊？撩咯，點樣撩？用嗰啲耳鈎咯。耳鈎係咩㗎？係嗰嗰啲環啊啲就係撩耳屎嗰啲，即係好似細嗰啲，要滑係即係啊不求人嘅咁樣微小畫出嚟係版。啦，係耳鈎咯。但係你唔會自己畫到㗎嘛？你要一懟就懟穿。唔會，隻耳我都好驚啊！我以前嚇你唔敢哋唔會掂，自己我唔撩會㗎耳仔啊？所有窿都唔可以立亂掂咁媽咪唔話。撩㗎。最近日本有隻叫做有有咩黏，窿佢嗰個棉花棒係有黏力嘅，你撩嗰陣時會幫你黐走啲耳屎。可以買嚟試下嘅，但係係細㗎。細細個 work 嘅嘅時候，屋企人話定係睇電視都話唔好用棉花棒噶嘛，佢會將你係啊耳屎越懟越推越入噶嘛，入唔可以噶，唔可以用嗰啲嘢噶。唔係，我覺得冇問題。啲窿唔可可以立亂以揾啲掂。外物懟入去係啊啲窿我覺得入邊。冇問題。咁我就係講翻，我幫大師咧就約呢一個清耳道啊。嗯，因為佢細個嗰陣時就成日都係有中耳炎啦，咁唔一定係因為耳仔嗰啲分泌物而影響嘅，咁有時入邊出嚟都會有嘅。咁跟住我都有幫佢睇耳仔嘅習慣嘅，平時因為幫佢檢查下耳仔入邊有冇耳屎啦。以前咧係會自己撩嘅，但係自從呢件事之後咧就唔會再立亂插入人哋個洞入邊啦。你幫佢撩啦，而家就依家唔係啊，就係因為以前會咯，但係依家就開始唔會咯。哦試完就係佢有一日咧就發現自己啊，點解我耳仔好似塞住咗，好似聽嘢唔係好清楚咁樣。咁然之後就叫我，你幫我睇下隻耳仔入邊有冇嘢啦。跟住入邊咧就發現住咗一家人喺入邊。講笑，我知，唔係我知，第一個人蜘蛛啊！係咪螞蟻啊？唔係。唔係，我通常會咁樣嚇佢咯。我就話：哇，入邊住住一家人喎。唔係啊，外國好多呢啲 case 㗎。我而家個腦真係出現咗一家人。而家喺巨人嘅眼中咧，突然之間你望入個窗口嗰度咁啊。跟住其實係有一堆耳屎，嗯，咁就已經係可能封咗2/3度嗯嗰個耳道，所以佢就聽嘢唔清楚啦。咁因為嗰期咧，我好中意睇嗰啲清耳屎嘅 IG 嘅。啊，係啦，就睇佢哋吸嗰啲耳屎出嚟，哇，好治愈啦！咁所以咧，我就但係佢即刻哋都係幫佢讀啦用撩嘅形式噶喎。唔係啊，佢係吸噶，即係有啲好似可以我睇嗰間凝結咗成嚿嘢抽出嚟噶。哦，係用水嗰只係咪啊？唔係唔係，唔知我睇嗰間咧，佢係用一個好細好長嘅幼嘅管啦，咁然之後佢吸力好強嘅，係佢哋係專業嘅唔知醫療嘅機械嚟嘅，係咁就放入耳度，咁你就可以吸走嗰一粒耳屎啦。咁跟住就帶咗佢去啦，咁然後其實我係唔可以入去嘅，佢之後咧就 share 翻條片俾我睇咧，就係講吸耳屎嗰陣時咧。佢就將嗰條管咧就對準佢嗰個耳仔個窿嗰粒耳屎啦，然之後一嘢就將佢咻咁樣吸咗出嚟咯。真空咁樣。哇！係啊然之後吸埋啲就腦漿出嚟。佢唔係嗰啲，唔係唔係嗰啲咁勁嘅咯。如果咩啲吸力太勁，會耳膜會穿噶嘛話。哦，係，但係所以佢係專業護士做嘅咯，嗯，佢唔係其他唔好立即係美容亂搞啊！院啊呢啲真係會聾噶。係啊，所以我就係睇佢係專業護士，我先帶佢去嘅。咁然後嗰個儀器佢主要有講噶，佢係要掂到佢某一個耳屎嘅位，佢先至會真係做發動嗰個吸力咯。所以佢應該係相對上安全嘅。咁吸咗就冇事啦係啊，佢就話吸完，我問翻佢啦，佢個反應就係話吸完之後發覺講嘢。大家講嘢嘅時候，佢聽得好清楚咯。哦，佢覺得點解第一把聲咁難聽嘅？我都有去過嗰啲，但我係去嗰啲前排好多 YouTube 片就係清耳道啦，跟住之後有好多有咩羽毛啊，又唔知咩幫你去清你入面嗰啲嘢，又有嗰啲顯微鏡啊，照埋你入面有幾多耳屎啊咁樣樣啦。咁我去嗰間咧，幫我清嗰個咧係台灣人嚟嘅。
其實咧我冇乜嘢清到出嚟，因為我屬於乾性嗰啲耳碎嗰啲耳仔啦。我嘅 expectation 咧就係我見到嗰啲片咁樣清好大粒耳屎出嚟，我先覺得我俾個500蚊值啦咁樣噶嘛。你後尾撩個叮叮唔值回票價。係啊，同埋咧，其實啲人話好舒服啦，其實我覺得好唔舒服嘅，因為佢不停有啲嘢咧喺入面撩下，跟住好痕啦，你瘋狂你覺得淨係覺得好痕啦，跟住同埋你唔會舒服到我瞓着啦，唔會咯，所以咧我係覺得冇乜必要嘅。你嘅幾多錢啊？你搞呢啲咁？我個個都係咯，差唔多300-400-500噶，個個要大概搞一次900蚊到啊。你嗰個專業護士就冇計啦，哇都要成900蚊。係啊，但係如果佢再唔整嘅話，佢有機會外物令到佢中意炎啊嘛。咁你嗰陣時睇醫生你就仲煩。但係其實好似係可以去揾醫生去幫你清咗嗰嚿嘢噶喎。係啦，大師都有試過係用水沖嗰隻嘅。係啊。咁嗰隻可能會以後隻耳仔就會好唔舒服咯。哦。因為你啲水你喺入邊，係你都係要靠可能外來嗰啲風先可以封翻乾隻耳仔啦。同埋佢本身係濕潤耳嚟嘅，即係油耳係啦。咁所以就佢用呢一個吸走佢嘅方法咧，係好似比較適合。岔開少少講咧，你啱啱咪講嗰啲可能美容類相關嗰啲清潔嘅，因為我聽我阿叔講啊，大陸咧清埋眼屎添。佢可以用一條咧好微細嘅小鵝毛嘅一條針仔，好幼嘅毛，跟住伸入去，跟住扯翻好長嘅眼屎出嚟，跟住我就齋聽，但係我好有畫面，好嘔心啊！我有睇過，如果你咁講 YouTube channel 咧，係有啲咩洗眼球嗰啲片噶，跟住佢會喺你嗰個淚腺上面唔知點樣刮下咧，佢好似會清咗一啲石啊，即係佢啲淚嘅結晶體出嚟。其實都有機會嘅。但我真係見過有啲係可以你自己洗，即係吸落去隻眼，跟住之後就有啲水咁樣，跟住就沖咗出嚟。我覺得呢啲器官唔可以立亂掂嘅，我都覺得眼睛係啊，眼球即係刮嗰啲唔會咯，但係你話普通吸啲水落去去清潔，我 OK 嘅覺得。即係你普通清潔，你表面上啲灰塵啊嗰啲嘢啫嘛。即係我未做 laser 之前咧，會戴嗰啲 one day con 啦，但係因為佢 one day con 本身薄啲啦，都容易眼乾嘅，唔知點解用得耐嘅話，咁佢就會好有陣時咁樣，你一眨眼咧，佢就黐住咗喺你個上眼簾位置咯。咁樣你咁你咪慢慢斬下咁樣褪翻佢落嚟咯。我冇試過呢種狀況，如果我都會好驚咯。都係。不如你講下你嗰陣時做 laser 係點樣個狀況？我做 laser 係，我都唔記得自己。我陪佢去噶。係啊，佢陪我走啊。係啊，你就係佢嘅眼。係啊，我對眼咁樣。因為嗰陣時做就咁佢會檢查你隻眼可唔可以做到 smile 或者 laser 嘅，因為佢有一個 range 喺度，你近視係要幾多，你遠視係要會偏幾多度咁樣啦。咁我好彩，咁我就做嗰個叫做 smile 啦。咁 smile 就比較算係輕鬆少少，係啦，容易啲愈合嘅一個手術嚟嘅。咁都幾恐怖噶，因為咧你去叫做滴咗啲止痛藥。唔係嗰啲叫麻醉落去你個眼球度，咁咧佢咧就要等一段時間啦。咁佢個麻醉藥發揮功效之後咧，數咩1987嗰啲？唔使噶，你要成半個鐘以上嘅，你滴完之後係要等。跟住佢就唔理你啦，你喺某一個空間嗰度。係啦，總之就坐喺度等待入手術室啦。跟住之後你入到手術室咧係。你真係當你瞓上去個手術台度噶，跟住之後佢好多個醫生加護士圍住咗喺度，跟住你就瞓上去之後咧，佢就會同你講啦，嗱，而家我幫你固定你隻眼，咁等陣咧你就千祈唔好眨眼啊，一定要好似疏啊，係一定要望住一個點。如果你眨眼嘅話，即係會導致成個手術係歪咗噶嘛。咁跟住之後咧，再嚟咧，佢會俾個壓力球俾你捏嘅，因為驚你太緊張啊。我諗起個壓力球，我仲有壓力。應該你要揸啊嘛？我喺外邊揸住佢嘅壓力球。我俾我個 friend 先。冇啊！跟住之後佢咧，你
眼前咧係會，其實你見到晒佢哋所有嘅手術咯，就係你眼前。佢就會首先有一道光打落去你隻眼球度，咁就你就由上至下咧，你就會見到開始有一層白色霧嘅嘢，好似遮住咗你噶啦。咁跟住之後，咁如是者兩隻眼都做完嗰個激光之後咧，咁個醫生就會同你講嗱，我而家咧就喺你個眼球上面有一啲手術噶啦，咁你就會見到朦朦朧朧之間有啲鉗啊，有啲喐下係啦嘢啊，咁樣喺你個眼球上面界啊，有啲影啊。講完之後，大家唔想去做。佢突然間有個鉗咧，我好肯定係鉗嘅，跟住一嘢就鉗走咗一層嘢，嗰層嘢慢慢好似有塊布咁樣掀開你眼前嘅嘢咁樣咯，跟住你就突然間清晰翻咯嗰隻眼，即係佢當然佢唔係即時咁樣好清晰啦，即係你當你有翻6-7成嘅，笑得咁衰，係咯，呢隻眼係嗰啲眼皮係俾人鉗開噶嘛嗰陣時，即係佢佢有嘢固定咗嘅，咁你即係好似嗰個咩發條橙咁樣啦，發條橙，發條橙嗰個男主角咪係咁逼人哋睇鹹片咁樣嘅，即係你要 keep 住咁樣係咁擘大嗰隻眼，跟住就係咁，淨係望住向前方咁樣。係啊。咁但係你會唔會不自主咁樣你想眨眼？唔會噶，其實因為佢有嘢頂住咗你啊，講真所以我諗起都覺得你辛苦啊。其實好快嘅就嗰個 moment。係，其實係啊好短。你咁樣講好短㗎講到好耐咁啊，好似係啊總之你就突然間眼前就好似恢復翻光明咁，但係你知道有啲嘢喺你隻眼度做緊咯，係啊，咁兩隻眼都要做晒之後，佢就會話：我覺得你 OK 嘅，你而家可以出去出邊，你唞一陣，你覺得自己 OK 就可以離開啊。我以為 Smile 再簡單啲添。佢係已經好簡單，因為佢傳統嗰隻激光咧，佢就界晒成個眼角膜出嚟，啊唔係即係大半個圓啦。你當360度嘅話，佢界300度咁樣樣啦。哇！咁但係係真係 smile 咁。 smile 咧就係小創傷你當90度咁樣咯，淨係割90度咁樣咯，係啦。咁所以佢個傷口回復得快好多咯。咁都係一個人生嘅小手術嚟講，都算大嘅手術。我覺得啊，不過佢因為佢影響到你睇嘢呢樣嘢嘛，所以係小手術嚟講，係大手術都幾緊張嘅。其實好驚失敗咯，好驚失敗咯，最主要係。我都覺得好緊張。係啊，但係我覺得做咗之後，你個人生係輕鬆咗嘅。成功嚟我唔想講就係知啊。我真係戴翻眼鏡。其實我都一路喺度諗好唔好做，不過我太驚啦。你哋有冇做過手術啊好彩冇 Touch wood， ？Touch wood，真係要攬住撳。係即係我細個嗰陣時已經做過一次手術，好細個。我想岔開，我想好快講呢個隱形眼鏡嗰 part。啱啱咪話咧會攝個隱形眼鏡喺後邊嘅。我記得我以前咧係經常攝噶。以前啲 one day 咧唔知點解係咪質素更差咧？咁佢係乾得好快嘅，加埋以前讀書嘅時候瞓得好少啦。咁我又搭好長途車翻屋企咧，經常喺巴士唔小心瞓着，跟住就乾咗喺入邊。咁通常咧佢好快就會跌翻出嚟嘅。咁我就會盲住咁樣行翻屋企啦，我即係基本上睇唔到嘢，因為我好深近視。咁有一次好似係唔見咗，我就以為跌咗出嚟，不以為意啦。跟住嗰隻乾嘅眼鏡係隔咗好耐，我突然之間眨咗下，點解眼咁痕嘅？有少少痕到都極級唔舒服，跟住就跌咗一隻 con 出嚟咯。可能係隔咗幾日先跌翻出嚟。係啊，佢就接埋咗，跟住就攝咗喺上面咯。但係我自己唔意識噶，好震驚啊！我覺得呢件事，但係嗰幾日之間，你應該係會有捽眼啊，或者做其他嘢噶嘛。係啊，即係佢都會 keep 住喺入邊，係啊，就照捽眼咁樣。唔知真係隔咗成一兩日咁樣樣，突然之間我就覺得點解咁奇怪，跟住跌咗嚿嘢出嚟，嚇好彩佢會親跌出我。嚟咋。係啊，有機會係可能仲有一紮喺後邊，你都唔知嘅。但係有機會係因為你本身平時眨眼嗰陣時咧，冇真係合實地去眨。我而家因為你都係高潮唔眼，係，係好多人眨眼，高潮其實咧眼係冇完全合起對眼咧，咁所以佢冇真正得到滋潤咧，你副 con 咪容易乾咯。啱啱講咩手術？你做咩手術啊？細個做手術細個嗰陣時做。割爛尾唔。係啊，手臂唔知生咗粒嘢，跟住之後咧，咁我懷疑係打卡介苗啊嗰啲咧，好容易結嗰啲痘痘出嚟。咁嗰陣時，我媽咪又唔知喎，
就覺得啊，點解有粒嘢喺度嘅？幫我沖涼嗰陣時，2年班左右啦。之後就去諮詢啲醫生啦，醫生話唔知咩嚟㗎，要割出嚟咯，你割出嚟幫你化驗下係咩嚟咯，咁樣啦。咁我跟住之後我就要做手術啦，仲要係全身麻醉。哇！你真係有經歷過19、87嗰啲喎，即係多數。唔係啊，跟住嗰陣時咧好細個啦，咁醫生就會問咁細個你，咪會蠢咯。我都冇蠢得好犀利嘅，小蠢啦。如果你你可以咁原本已經係醒㗎嗰18個富豪啊之一係啊！咪？跟住之後咧，個醫生就會問你啊，你要打針啊，定係吹波波？我唔知原來係麻醉嚟嘅，即係你正常小朋友你都唔會揀打針啦，咁驚打針。跟住我要吹波波，跟住吹啊，即係佢就會俾嘢俾你吸啊。嗱，你而家吹吸吹，跟住就冇耐咧，我就咁就死咗。跟住直至我醒翻嗰陣時咧，我媽咪同我講話：你知唔知我頭先幾擔心啊？你過咗藥力之後都冇成個繼續瞓喎，跟住我阿媽就好擔心啦，問姑娘佢咩事？點解佢唔識我就係變成咗睡醒嘅？美人啊！跟住之後佢話冇事，佢而家爛瞓未因為我要醒。等愛我嘅人過嚟錫我一啖，我先會起我身， 2年班唔會諗呢啲嘢，跟住直接瞓到依家。但係我無端端就總之捱咗個刀，跟住之後佢攞出嚟就係一粒硬咗嘅豆豆咁樣樣 M&M 咁樣樣啦。但係咁佢俾咗話咩答案你？冇，就係嗰啲應該係打針走唔到即係食嗰啲肉。咁樣係啦，變咗嗰啲嘢啦，但係我無端端有個手術印喺度，係啦，仲要特登要全身麻醉喎。但係佢割咗佢係好定唔好咧？即係冇類似嘅，其實冇咗一個佢唔會影響我嘅健康嘅嗰粒嘢，所以我唔明點解我要捱咗呢一嘢。係咯。但係同埋化驗嗰啲可以唔使麻醉噶唔嘛？係佢可以篤穿少抽啲組織出嚟化驗咪得。係咯，我都唔知點解係咪佢當年冇呢個技術？戇鳩啊！佢想個醫生收你錢啫，佢想收你喺錢官立醫院嚟嘅啫嘛，係佢想佢收得幾研多錢究下你嘅嘅？ body。可能你喺嗰程已經失去咗其他嘢，你唔知。仲有啲乜你嘢？估下？佢將一啲神秘嘢放落你個神秘窿窿嗰度。係波板糖。所以問你要波波定係針針？佢用嗰個耳環已經入咗你個窿窿入邊。佢啲耳環。救命啊！你頭先咁講咧，應該好多男仔細個係有割包皮噶嘛，佢哋都應該係要你有冇割？我冇啊，我冇啊哎。呀，大師有割啊，冇得問佢。講佢割包皮嘅事，我都想聽下。我都想知，但佢冇詳細同我講。我哥有割包我皮啊入去割一割咁就出翻嚟啦。佢要咩噶喎？佢哋要要搵個杯仔係啊，話個入住個杯仔要啫喎晾住，係啊，我由細到大都記得呢一幕，就係佢你 keep 住要換。我冇睇到，但係我知道我媽咪要幫佢換啊嘛。但係佢條漿會喺度嘅，唔係即係你冇咗唔係割過，咪要咗皮咗。我意思係，即係咧，而家你個姐姐就即係好似戴住貓嗰啲伊麗莎白頸箍咁樣，你都係有咁生命啊！割只不過貓頭係條漿啦。係啊。咁我意思，你係見到條漿噶嘛？因為嗰個伊麗莎白頸箍，咁佢嗰啲紙杯，你當你哇！即係佢吸實咗，唔俾你見到嘅。佢唔係用個嗱，你平時飲嘢嗰個口咧，佢唔係咁樣向內吸，佢係要喺個杯底度剪開一個窿仔咁樣咧，跟住你吐翻入去。咁你咁樣向下望咪可以見我唔到？會就係咁㗎。點解係咯？我點解要咁佢係望啊？大佬勃起先至套落去啊，定係唔勃起套落去？應該冇勃起，佢佢應該好痛咁點會算啊好痛㗎，話割咗包所以皮唔佢盡量可以扯旗㗎。盡量嗰陣時細越細割越好，因為佢等佢未識有性慾扯旗嗰陣時因為係啦腎勃就大個就一定會痛，哦所以要細個嗰陣越時。細做越好咯。哦佢都好細個就大做，師都係好小學嗰啲，細個，好似2小學年級就做係啦，小學嗰好啲咯。似冇影響佢賓州嘅發展啫。你有冇先父啊？你先唔先父啊？你咪覺得割咗好啲？你割先唔先咗即係乾父？淨好多啦，係嘛？即係我聽過其他因為嗰啲，我冇睇到添，嗰次游水隱約見到即係咁樣。伊麗莎白頸箍佢。又話如果佢其他朋友冇割嗰啲咧，就係睇唔到個頭嘅，完全咁樣。點樣？即係平時睇唔到個頭。係啊，即係去洗手間嘅時候就完全包覆咗，好似一條哦，係啊，腸仔要洗咯，係啊，要自己褪翻出嚟洗啊。吞翻出嚟咪仲辛苦咯。唔聽會啲人會講㗎。你講到你都有好似我張有 J 咁，但係
但係因為佢係咯，你經歷你啲伴侶，即係唔同嘅伴侶都有即係有唔同 size 噶嘛，即係你有個人，正常噶即係有個人佢哋。着咗樽領咁，咪除翻個領出嚟咁樣咯。你嗰就着短袖衫，咪短領咯。但係最緊要有洗咯，冇洗嘅話好臭。係啊，呢個真係咁即係個個都要日日都要沖涼嘅。我哋除咗保持禮貌咧，我哋都要保持衛生咯。要洗過一圈啦，你噴翻出嚟洗啊！同你講，洗佢條頸，唔係真係唔好呃人哋個頭落去你哋嗰度，好臭。俾翻個皮你哋做紀念。應該就冇喎，應該都係身外物啫，係嘛？你哋未有 keep 起隻貓嗰係兩啊蛋蛋有啊嘅？有正路啊，可以咁佢嘅樣，寶貝啊嘛。醫療廢物嚟嘅喎。醫生又俾我哋喎，佢之後嗰啲就唔好俾嘅，應該唔但係可得能佢㗎，我諗比較你嗰個屋村啲違法醫生嚟又違法，即係非法唔知乜乜。唔可以動物嘅存放噶。你例如你有個截肢，佢會唔會俾翻隻肢你啊？唔會啊，唔係，我想講咧，我老公咧上網 search 過咧， search 蛋蛋因為佢唔太想我哋屋企隻貓切蛋蛋，因為佢例男人 feel 到男人嗰種痛咁樣嗰啲咧。跟住我唔理啦，咁樣重點就係佢有自己做個 research 咧，話咧如果你有 keep 嗰隻蛋蛋嘅話咧，你未來係可以幫佢安翻落去佢個身度嘅喎。嚇你喺咩狀況係需要安翻入去？但係我諗佢係本身要擺喺即係切咗出嚟之後，其實係冰係冷凍咁樣樣咯。但係擺翻去佢身體度做咩？係咯，知啊，即係你一路雪喺自己嘅雪櫃即係突然雪到。間你想佢啊，你都係留後咯，我就幫你安翻落去佢會咁啊！俾啲福爾馬林我啦，然之後就浸住嗰兩粒蛋蛋。我覺得好變態。其實我都覺得好變態。係大師話要留噶，唔係一個唔小心跌咗落地嘅早時候，就係話唔好要啦呢啲。要嚟做乜啊？即係係咪火每化日就嗰兩隻貓就望到自己隻蛋蛋咁。佢話完整啲啊，佢哋嘅身體嘅一部分嚟嘅，即係可能 What？撞咗佢嘅時候就一齊撞咗係啊佢，等佢下世就有一個有完整嘅身蛋蛋咯。體咁。佢下世都可以做女仔噶嘛？係咯，係喎，我冇諗過呢個。我唔有冇諗過人哋下世都想唔好做女仔？再問啦，次次搬屋咧都要搬埋啲蛋蛋，記得唔好漏咗佢哋啲蛋啊！你要標記翻係貓嘅蛋蛋，係咪你哋漏咗咧冇搬走咧，就好似屯門嗰兩對男女咁樣有兩個哇要標清楚啊！好恐怖啊黐線，嗰個真係似嗰兩個真係好係震驚啊！嗰啲係咪養鬼仔嚟㗎？啊，大師都係咁講，其實冇其他原原因啊嘛。好似話係佢哋自己自己嘅仔女用嚟做小朋友嚟嘅鬼仔，仲癲啊！呢件事如果咁先係夠毒啊，咁咪夠即係夠法力猛咯啊！咁個要問怨念潘少夠聰先知重啊嘛喎。，唔應該係。我有俾到錢睇潘少聰㗎。有冇下一個我咧故事？講都係耳挖嘅問題。我原本以為你個故事應該會同我一模一樣，不過都有少分別嘅。就係咧，我其實咁多年嚟咧，都係冇撩耳仔咁滯嘅。因為細個嘅時候啦，我阿姨幫我用棉花棒撩嘅。咁可能到3年級打後就冇呢回事啦。咁就直接係沖涼嘅時候用手指尾咁樣樣就清潔就算噶啦。所以咧咁耐以嚟咧，我係從來冇試過正式再清潔耳道嘅。咁直到前一年，即係最近嘅事啦，我又係其中一邊耳仔塞咗啦。曾經都發生過呢啲事嘅，通常你隔1、2日啊，或者撩一撩就已經好快會冇事。咁有一次就係塞到連續幾日都聽唔到嘢。咁我就好擔心啦，又係擔心會唔會有入邊發咗炎又成啦。啲身邊嗰啲朋友就話：好簡單啫嘛，你咪買個耳挖撩又好，或者你可以做嗰啲耳穴嗰啲叫咩啊？耳浴啊，都係你嗰啲咯。係啦，係啦即係美容院類嗰啲可以清潔到噶嘛。嗯跟住我又唔想喎，跟住結果咧，我就係買咗嗰個微型嘅耳挖啦。跟住我撩，我係仲係喺 studio 嗰度撩嘅。我個 friend 就話：你咪唔識撩啊，等我幫你撩啦。咁樣佢做咗媽咪噶啦。咁但係我又唔係幾好意思人哋你要掂我嘅瞓落去佢個耳朵。大髀。係咯，好尷尬咗。我啲窿唔係立亂俾人掂噶嘛。只可以自己掂。
咁我就喺 Help yourself 我喺呢個 studio 好 push 咁樣，好輕微以秒速1微米、1毫米咁樣入去，跟住掂到唔得啊！我入唔到啦，我唔可以再入啦。我覺得好恐怖，因為細個即係唔知係咪屋企人成日咧話你唔可以立亂放嘢入去，用棉花棒咧一篤就會聾噶啦咁樣樣。係我屋企人好興講嘅，掂一掂個眼就要盲啊，掂一掂就聾啊，就爆炸你人知體。啊呢個教育，佢教到你唔敢做所有咁奇嘅事情。跟住我翻到屋企就覺得死啦，都係處理唔到。跟住翻到屋企嘅時候又係用翻秒速毫米嘅速度入去啦。跟住後尾一篤開嘅時候，我終於聽得到翻嘢啦。但係有外物，所以就其實只係耳屎，太厚啊！因為我嗰套咁多啊，因為我幾十年嚟係冇撩過耳喎。唔係，其實正常嘅話咧，佢係會自己新陳代謝推走咗出嚟，即係你得閒就會跌咗出嚟。係啊，係唔需要自己撩嘅。嗰個醫師即係個護士啦，都係話我哋可能食下香口膠或者聽下歌，佢就會靠嗰啲震動咧跌咗嚿耳屎出嚟咯。不過我好 enjoy 撩耳屎。其實，但係由我開始撩嘅時候，我就更加覺得佢會無啦啦跌出嚟嘅喎。咁你會唔會無啦啦 feel 到你耳殼晾住咗啲嘢啊？佢會跌咗啲嘢出嚟嘅喎，你會 feel 到跌咗啲咩出嚟？以為有鬼。但係咧，你哋咧戴嗰啲耳機嗰陣時，你唔會覺得好容易污糟係啦，咁會清咪抿實咗全部都係耳屎。屎，即係你每次個 iPod 拎出嚟就係一紮耳屎咁。之後我都會叫大師幫我 check 下有冇耳屎啦，我都真係冇乜嗰啲耳屎喎。佢佢可能真係會跌出嚟咯。跟住我就從此之後就好享受撩耳嘅樂趣啦。我唔知道原來身體健康係咁重要。點解？即係我一覺得聽講，我一聽唔到嘢嗰下，我好驚咯。因為我係連續咗差唔多成個禮拜啦。你驚唔驚死啊？我諱疾忌醫啊。咁我寧願快啲即係快啲死。唔係，我寧願死好過病咯。咁呢個當然個個都係咁諗嘅。其實我有一個咧，因為我哋都上咗年紀啦，特別係女性咧最容易咧有婦科病。我自己過咗30之後咧，都有 keep 住 check 嗰啲子宮頸。子宮啊，同埋乳房啊，最重要呢兩 part 啦。我覺得女人嗰啲病係多過男人好多咯。係啊，我上網做好唔公平調查嗰啲癌症嗰啲都係女人多啲。因為我哋啲荷爾蒙成日 up and down 啊，係啦。咁我有一個故事分享，就係嗰陣時得25、26歲左右嘅。咁咧，我有一日咧就下腹好痛，就去睇醫生啦，睇普通家庭醫生。咁個醫生咧，你見到佢見到你咁樣揞住嗰個位，跟住咧佢就會斷定你係你一定係食壞咗肚仔啦，盲腸炎或者腸胃炎腸胃炎係啦。咁佢就開咗啲腸胃藥啊、消炎藥俾我食啦。嗰日係星期一嚟嘅，我翻到屋企食藥食咗2日都唔 OK 喎，越嚟越痛啊，唔得。跟住之後到星期3，我去咗睇急症。去睇急症之後咧，個醫生都係鳩睇嘅。其實我發現，即係話你應該都係腸胃炎未好翻啫，照開腸胃藥俾我。其實星期4嗰日咧，我已經開始食乜嘢嘔乜嘢咧，痛到嗰個程度係。到星期5嗰日咧，我完全食唔落嘢添啊。咁我就最尾去咗私家醫院嗰啲夜晚嗰啲夜間門診，跟住佢已經係直接同我講話：你留院啦，聽日要照嘢噶啦。點知第二日一 check 咧，就真係我個子宮嗰度，原來咧每個女性嚟 M 咧，子宮嗰度咧都會有啲水泡會沖脹咗，咁佢 ready 你嚟 M，唔知咩黃體啊，類似啦。跟住之後嗰啲水囊咧，等你嚟完 M 之後咧，就自己身體慢慢吸收翻嗰啲水分噶啦。咁但係我好唔好彩地咧，佢嗰個水囊唔知點解扭住咗，導致佢發炎，佢自己就退唔到啦嘛。而我嗰個下腹痛就係因為呢個發炎而引起嘅，其實。而嗰個水囊照咗出嚟，其實都差唔多4點幾 cm， 接近5 cm 啦。其實5 cm 係一定要開刀嗰啲嚟嘅添啊。因為我入院係夜晚星期5，咁我照係星期6。咁如果我做手術咧，咁就係講緊係一個 weekend 嘅日子。我嗰份保險係 cover 唔到喺私家醫院做星期6日做手術嘅。
咁佢就直接咧就幫我開咗封信，公立醫院嗰啲救護車直接過嚟載我去公立醫院度去做手術嘅，即係佢會寫封嗰啲轉介信啊，話覺得我應該要做手術咁樣樣啦。我轉到去公立醫院嗰陣時已經係夜晚嚟噶啦。咁你諗下，其實我差唔多星期3、星期4其實都未食過嘢嘅。咁我要 check 各種嘅嘢都唔可以食嘢啦。我已經係3、4日冇食嘢。我去到公立醫院1磅重嗰陣時，我起碼跌咗3 kg 走噶啦。我以為我要做手術啦。當時當值嘅一啲我唔知係咪實習醫生定點樣啦，佢就未等到個主診醫生喺度嘅，跟住佢就話：唉，我覺得你都係唔使做噶啦，不如你食嘢啦咁樣。咁我咪食嘢咯。佢就派咗啲餅同埋派咗奶俾我，咁我就咬咗一啖餅仔，跟住佢下一秒衝到去我張床前面話：哎呀，你食咗嘢！哎呀，我諗住問埋主診醫生睇下你使唔使做手術添。我屌你老母玩嘢係啦，食屎啊！咁你就唔好俾嘢食人啊嘛。哇！真係勁嬲啊！嗰個 moment，咁我都食咗嘢咯，我梗係唔做啦，係咪？咁我係最尾冇做手術，而係被吊抗生素入去，跟住之後同埋吊鹽水。嗰陣時咧係好辛苦嘅，佢啲血管咧每次要打抗生素入去之前，你要幫你清通個血管咧，佢要泵啲鹽水入去，跟住咧你要 feel 到你自己血管咧係突然間膨脹到咧，好似就嚟爆開咁樣咯，好痛啊，好辛苦，好痛，好辛苦。跟住之後如是者，總之我就要留院啦，跟住之後再要翻屋企休息嘅。最撲街嗰樣嘢咧，當時我個老細咧係揾另外一個同事問我：阿芭比幾時出院啊？我要知道點樣安排人手咯，幾時翻嚟做嘢啊？個 moment 我對嗰個老細都幾失望，人性啊，都係咁噶啦，係冇得反應，我嘅反應係咁噶啦，係撲街噶啦，啲老細係啊，嗰個 moment 開始就好注重啲婦科問題，但係呢個都係個意外嚟嘅，你都唔知嗰個婆婆係自己反轉。咁最後係點樣樣啊？隔幾耐處理話？其實最尾係食抗生素咯，等佢自己消炎咯，係咯。本身頭嗰1-2年 keep 住 check 嘅，照到第3年唔知點解話冇咗，呢1-2年照翻咧就話有嘅，但係就變咗係一個肌瘤咁樣咯，又唔係個水囊嚟噶啦，但係有個肌瘤喺度咁樣樣咯。咁究竟係咪一件好事啊？即係你結果係佢自行吸收翻，係啊。咁如果可以食藥解決，係咪理論上最好就唔好做手術？係咯。我都覺得係無啦啦要開花刀，個傷口一定唔細啦。係啦，呢啲微創噶啦，應該嗰陣時已經係。哦，可能你要多謝嗰個實習醫生，請你食嘢嗰個人，佢係你嘅貴人啊！其實所有女性過咗25、26歲都真係要好好咁樣去 check 下自己咯。真啊，婦科問題啊，唔係啊，真係我唔敢全身檢查，我驚一檢查我就死啊！但係你唔檢查都會死㗎。咁我唔知我可以猝死啊嘛。係，我唔想係有嗰種折磨地死。好驚啊！諗起就，我成日都諗，但我諱疾忌醫啦，都係。我唔想出門口，我就係喺屋企俾人發現白骨嗰啲。我好少睇醫生，我要喺屋企嘔到好為止。哎呀，喂死我！我都好中意突然間，嘔㗎。我突然間諗起咧，有一次咧，我仲住喺大角咀嗰陣時，有連續幾晚翻到屋企咧，都聞到陣鹹魚味嘅。無啦啦講嘅咁突然唔係啊，嘅。唔知啊，突然間醒起啦，因為跟住我就覺得咁怪嘅，半夜都仲有人蒸鹹魚食咁樣樣啦。之後直到有一日咧，個看更同我講話：喂，對面有個單位有人死咗喺入面，嗰啲叫鹹魚味。哇！好重口味呢個。但係你係好彩我不嬲，我記得你嗰陣時時聞到好耐㗎嘛。定係你覺得好好味啊？唔係，我就諗緊半夜點解有人蒸鹹魚？但係點解成半夜先？唔係我傳過嚟即係就夜晚，我夜晚先翻屋企啊哦嘛，係啊，跟住先有留意到呢隻味咯。咦，毛管動啊而家。但係都係人類嘅常態嚟嘅啫，係人都會死㗎啦。係啊，佢係嗰種咁樣諗就唔孤獨會驚嘅咯獨居嘅老人家咯，即係佢係老人家嚟嘅。獨居嗰啲長者嚟嘅。哦，所以就佢要去到呢個階段先被發現咯。我諗我將來香咗都冇人知嘅。你哋間你隻貓會食你？你間咪可以安平安中咯。我有睇呢啲廣告啊。你有冇睇咧新聞話咧啲人死咗之後咧，隻貓係會揀佢塊面嚟食先咁？點解啊？
唔記得咗個原因，可能佢憎你啊。塊面珠燈係好味啲咩？你講話你自己好注重婦科嗰啲，其實好多中女啦，咁即係好似我咁樣，都好中意睇中醫噶嘛。係會去到即係中醫嗰度把脈啦，咁然後佢就會開啲即係類似幫你調理，等你冇咁虛啊，或者等你冇咁濕啊嘅嗰啲藥嘅。咁我都係有一排咧，就成日去一個中醫嗰度，咁然之後個中醫就會同我講一啲佢哋嗰啲術語啦，就話你個身體入邊有一個火爐，你自己想象下個生命之火就喺呢個身體嗰度燃燒。你而家個狀況咧就係個火爐個蓋啊冇咗啊，你諗下個蓋冇咗會點啊？啲火咪係咁出晒嚟咯，咁你自己個身體咪冇火幫你燃燒去驅動你個身體。跟住佢講完之後，我都唔知你講乜啦。你扮佢扮得好入型入格啊！跟住我成日一去到佢就話，哇，都係好濕啊！咁但係我都知道自己嘅問題嘅，就係我成日都會忍唔住，好想飲凍嘢啦，同埋我覺得飲熱嘢好核突啦。熱嘢好核突，係因為我覺得熱嘢好似人哋含完之後掠翻出嚟俾你飲嗰種溫度。即係你喺公司唔會飲暖即係鼻水涕，鼻涕你啱啱飲就 O K 嘅，唔 OK。唔係啊，總之我就覺得嗰種同自己體溫差唔多嘅溫度好唔舒服咯。咁你可以飲熱過滾你體溫過嚟㗎嘛？體溫。咁會有舌癌噶？你身體37點幾度，你咪不過40度，你唔會死嘅都。唔係，其實40度好撚辣嘅。但我沖涼中意沖40度嘅水。跟住，因為嗰個醫師其實喺嗰度都算係出名嗰啲嘅，咁有好多人都會流傳佢嗰啲嘢啦，就話佢好中意夜蒲噶，跟住又話佢好後中意生㗎，沖夜蒲。佢唔算係好後生，可即係能都係佢提供性交治病嘅。大概都40-50歲啦到啦。佢夜蒲，我出去行醫屌！我啦。想講前排我見到單新聞係咧，嗰啲老中醫咧叫兩母女咧互相用手指篤落去對方嗰個六年 West 嗰度，唔係 West 啊，係嗰個排便個屎眼位置點解咯。咩意啊？我唔思能知啊？啊，話佢哋可以咁樣做咩療法啊？黐線，邊個會信㗎？係咯，即係自己都唔得，但係要交換到。個老母信喎，帶埋佢個女做喎。唔係，我想問係除衫做定係？除衫做除啊！衫喺嗰個喺個中醫個老中醫面前咯。喂，好撚癲啊！Sorry，你繼續啊。佢形咗個圓啊，變態啊係啊佢要一個 circle 啊。好撚癲。係咪瑜伽嗰啲？即係咩頭食尾啊嗰啲？人形功啊？好恐怖。係繼續。就講緊個中醫啦，啲點解人就話你冇咗個講佢好多蓋話？我唔你做錯啲咩冇咗個唔係啊！蓋啊？你話個中醫夜蒲啊嘛？係啊，就開始講佢嗰啲 rumor 咁樣啦，咁就話佢中意夜蒲啦，跟住話佢成日都好飲酒啦，但係佢就會叫我哋自己養生啲，但係佢就做晒啲唔養生嘅嘢。跟住有一日啦，我喺嗰度個後樓梯隔離咧，其實有個洗手間嘅，咁就因為等緊藥嘅時候，我就會去洗手間啦。去完洗手間出嚟嘅時候，就發現個中醫喺後樓梯嗰度煲緊煙咯。同我啱啱諗嘅一樣，我就諗緊你咪跟住唔怪之我次次一上到去，點解都有陣煙味啦？佢就係佢阿妹啊，你個煲咧個蓋咧，但可能佢唔想活咁耐咧。可能都係。咁你又救我哋，即係你又要本事仔驚死啫嘛。好戇鳩。跟住我諗翻咧，其實我哋學校即係大學嗰度啦，又係中醫學科嘅。咁咧，我哋之前都會俾佢哋做白老鼠。佢會喺 hall 入邊，如果我哋有啲咩頭暈身慶咧，佢會幫我係哋義診針灸咯。學生嚟嘅，免費嘅。哇！係嘛立亂俾人針，係啊你話跟住我哋把下脈就算啫。把下脈佢哋通常都話我哋，哇！你就係死噶咯，因為我哋都係夜瞓啦，同埋狂飲酒啊嗰啲人嚟噶嘛。係啊，佢哋都會好都唔壞啊把噶啦。你跟住我發現佢哋中醫嗰啲自己嘅生活習慣都唔係咁好。但係如果佢吉錯都會死嘅喎，真係呢啲唔可以立係啊所以係亂針普通嘅喎，藥咯。唔係咁，佢哋自己都會吉自己噶，佢自己都會死。好危險喎！我覺得唔好立亂攞條命嚟玩。針灸我都真係唔係幾夠膽。我都有試過針過，我試過一次啫，
我都係試過一次咯。但係冇感覺嘅喎，佢針落嚟。但係我針嗰隻咧係駁住電嘅啫。哦，係啊。哦，誒，唔係我嗰個咪醫生咪你介紹咯。哦，係係咩？係啊醫咩㗎？你哋去醫咩啊？喺邊噶？油麻地嗰個啊？上環咩哦，玩？唔係嗰個我針灸嗰個係另外一間，哦，係啊，我介紹你去個拍骨嗰間咧。哦拍骨係做咩㗎？真係糾正你嗰啲姿背脊勢咯，嗰個係啊。我嗰時唔知有咩事咧，突然之間成個膊頭攤咗咁樣樣。你喐唔到嘅。我諗可能係做運動嘅時候用錯力啦，加埋平時長期繃緊啦，跟住結果咧，我條頸至到膊頭嘅位置，其中一邊咧完全係喐唔到嘅，即係我頸係唔可以打側咯。如果唔係，我就會極級痛咯。我又係為疾忌醫啦，我仲特登落去樓下唔知買啲咩薩隆巴斯啊，係薩隆巴斯有買止痛過啦。藥啊。跟住嗰啲補充品嗰啲又買過啦，全部都冇用啦。當然，我其中一個朋友咧就介紹咗我哋睇嗰啲推拿，咁推完之後咧有好一啲啲，但係冇耐咧好快咧又再梗翻晒啦。因為結果咧就係巴比推薦咗我另一個拍骨，然後佢提供埋針灸嘅，咁插咗之後啲針落去，因為拍完插唔插得入啊？太硬啦。因為拍骨嗰下已經冇乜幫助噶啦，因為我之前已經推過一次啦嘛，咁我諗都應該冇乜用。咁醫師就話不如你試下針灸啦。咁我就諗我真係痛到乜都要試。本身我又好驚針灸嘅，我啲唔可以入邊俾人插噶嘛。跟住之後我就唯有都照做啦。咁佢一開始咧仲要唔小心扭個電咧扭得太大咧，好似即係好似俾人用電擊槍咁樣震咁樣。我想問個中醫係老中醫嚟嘅，都算後生嘅㗎中醫。佢對手好亂噶，但係佢係幾 nice 嘅，因為我從覺得來咧唔會做按摩啦，咁嗰次好撚痛先第一次做過推拿咯，所以我從來都冇試過呢類型嘅嘢。你做咗有冇效？跟住做一次之後就算好翻咗啦。哦，已經好翻。咁佢有冇話你係咩問題，所以導致梗咗咁樣咧？都係用嚟用錯咗嗰啲咯。勞即係都係肌肉算啦。我上個星期咧，我唔知點解咳嘅時候都係 cut 錯咗類似嗰條腰或者個背脊都係超痛咯。我係唔可以將自己個身屈90度，哦，即係我淨可以企喺度咯，咁同埋坐喺度。停你個胸，瞓喺度唔得噶。瞓喺度就會好痛咯個背脊。哇！呢啲老咗真係好大鑊㗎。跟住之後，其實好彩隔咗幾日就係冇事啦，因為我懷疑係自己孭嗰部電腦翻公司咧，閃親腰。係啊孭咗幾日，我屌老啦，唔可以再孭啲咁重嘅嘢。不過係啊 cut 嗰幾日，我係前胸口都痛，cut 到有少少好似肌肉撕裂咁樣嗰種痛咯。咁有冇好翻啊？之後好翻，本身我仲屈我老公，係咪你成日壓親我啊？哇！你哋做過啲咩唔嚟啊？係啊，呢啲唔出得佢成日咧街喎。無端端咧喺後面抱起咗我咧，跟住我隻手咧就會壓親我自己個胸啦。知冇乜胸，直壓就壓到嗰啲胸骨嚟噶嘛，即係我冇兩個 airbag 可以射咁啲力。無啦啦又抱起你咁樣，係咯又壓親你。就喺度掛鼓又剩咁。冇掛鼓啊！你唔好自己加入去。我細個咩聽到添？我以前唔知咩叫掛鼓點啊？搞錯啊！火車便當係咪同咩叫龍舟同樣嘅嘢嚟掛噶鼓啊？嘛？係咪同樣嘢嚟噶？龍舟掛鼓即係等於火車便便當當啦。係咯哦。唉，笑死我！哎呀，如果再想知道我哋嘅身心靈嘅病嘅話題嘅話，就收聽下一集啦。好，未俾5星評級嘅，快啲嚟我哋嘅 Apple Podcast 同埋 Spotify 俾翻5星。係，我哋有 IG 啊，快啲嚟 follow 同埋 like 晒我哋啲 post，同埋 share 俾自己嘅朋友。記住係逢星期一係出版。好，今集時間差唔多啦，好啦，拜拜。拜拜拜拜。我哋係好極有限公司。